細佬個名叫做旺財，今日開飯都冇水啊，唯有打劫陰司路發下死人財啦。大佬唔好怪我啊，如果真係驚動你老哥嘅，你就當睇唔到啦。無料嘅。油冇，咁樣有啦啩？啊，原來係窮鬼嚟嘅。唉，人衰又着白鞋，鬼衰又冇咁大。我今晚都算當黑啦。哎呀！冇啊！冇啊！冇啊！大佬，我下次唔敢啦！哇！阿爸！哎呀！開門啦，師傅！開門啦！咩事啊？我俾鬼追啊！哦，咁你拍啱門，揾啱對象啦。俾鬼追就唔怕，最怕你冇錢啫。幾多錢都冇所謂，總之你同我搞掂隻鬼。掂啊實掂！你睇唔到我哋金漆招牌茅山第一間咩？鬼咧喺棺材裏邊啊！棺材咧飛緊嚟啦！運吉嘅。師傅，你唔好閂門啊！唔好啊！唉，殺到嚟啦！殺到嚟啦！有咩事啊？喂啊！我咋？咩事啊？咩事啊？啊！又係你個爛鏟！老鬼，你明黑喎！拆門口即係拆招牌！唔係有心㗎，你睇到啦，係棺材隻嘢作怪啊！你承認有意就得啊！你仲整副棺材過嚟，你真係欺人太甚啊！今日有你冇我呀！吳兄，我係你師兄喎，師你阿媽！吳兄話晒我哋都係同門師兄弟喎，師兄弟又點啊？你個老嘢啊！用錢你！哎呀！我呀！開過住！淨係你有符啊，佢就冇符。你翻鄉下啦！你太離譜啦！我話晒都係你師兄喎，師兄又點啊？我瞓得好地地，你係整副棺材過嚟，你拆咗我道門，仲拆埋我招牌。拆你招牌點啊？你冇鬼用嘅，全靠我貼道符佢先至走啊！我夠有道符咯，淨係你有啊！師傅師叔啊，你哋仲嘈咩啫？嗰條運吉佬都走咗啦，我哋明天會更好啊嘛！大發，嚟啦嚟啦，師傅。咩年紀啊？仲扮靚？呢啲唔係扮靚，呢啲係儀表。屎忽鬼！大發，
我哋今日喺邊度傾生意啊？佢需要咗我哋喺醫院啊！淨係你咩？仲唔肯？哦，我都去。大鑊，入咗賊竇添。兩位師傅點解咁耐㗎？老大等咗你兩位好耐啦，跟我嚟啊！老大，兩位師傅嚟咗。呢位係金漆招牌錢真人，呢位係吳真人，派頭就佢大啲。我哋呢行就唔講門面嘅，最緊要就講實際。有冇搞錯啊？連呢啲咁普通嘅常識都唔知，咩事啊？死人係唔瞓得高枕噶嘛？唔係佢雙眼平望，哇，大件事啦！望到邊個就衰邊個噶。哦，唔係啩？大發，冇錯，死人要瞓矮枕，矮枕都有好多種嘅。呢種係普通人瞓嘅，呢種先至係有錢佬瞓嘅。死人要銅錢掟口，唔係佢落到下邊啊，係又噏，唔係又噏，對生人啊好唔老禮噶。你又講啱啊，不過銅錢係普通人用嘅，好似老大咁有頭有面，唔用翻啲貴嘢點得啊？大發，呢啲係唐太宗貞觀之寶，係我先至有嘅啫。呢啲留翻你買粥啦。生人就要面，死人啊唔使咁講究嘅，佢瞓矮枕都係唔掂噶啦。嗱，你睇佢啊，雙眼向上望就會數屋梁，係咁數下數下，好容易會死人冧樓噶。嗱，應該用塊白布冚住佢塊面。啱啊！死人唔要面，生人要啊！搵塊咁嘅爛布嚟冚，你話幾收家呢？啊！我呢塊就唔同啦。老大，我呢個人係老老實實，有嗰句就講嗰句。嗱，我老老實實話俾你知啊，呢條鹹魚係生成個衰樣，生前啊唔使問，做埋好多陰質嘢噶。呢，俾啲嘢你睇下啦。而家叫你睇相咩？人都死咗啦，都唔醒目嘅。啊，老大，嚟，我老老實實話俾你知，呢條鹹魚啊，你要好好地處理，唔係佢就一定會變。仲有啊，佢鬚腳變成青白，唔信我剃俾你睇下。本來有鬚變咗冇鬚，咪仲難睇。你剃死人嘅鬚同剃生人嘅眼眉有乜分別啊？吓？我老老實實話俾你知，呢單你哋兩個神棍，呃神騙鬼就得，喺我面前整蠱做怪就唔使旨意。你哋應該知道我係邊個啊？錢呢，我大把，但係細佬啊只係得一個。所謂有今生就冇來世，我要你哋將我細佬運翻鄉下，好好地咁安葬。有咩差錯，你哋知道後果會點？我亦老老實實話俾你知，呢單生意我已經決定交俾佢做噶啦。老大，你放心，
我用人頭擔保，一定平平安安、完完整整將你細佬運翻鄉下，入土為安。好，我哋係咁意寫翻張字條咧。嗯，哦，好啊。師叔啊，唔使多講啦，李師傅好嘢。我老老實實話俾你知啊，做生意唔可以老老實實噶。睇下點？七七49個釘喎，又要排成一字形，有排釘噶喎，誇唔誇張啲啊？唔係誇張，係必須嘅。師傅啊，你老老實實話俾我知啦。師叔有冇車天車地噶？佢識得車天車地就唔使撈到咁霉啦。不過呢單嘢啊，我哋都好惡啃噶。我查過噶啦，呢個大哥係陰年陰月陰日陰時出世嘅，在生嘅時候做埋晒啲陰質嘢，死嘅時候仲死得陰陰濕濕啊！佢點死噶？被癲狗咬死咯！你唔見佢肚度有兩個窿咩？咁你又唔使咁驚。呢個大哥嘅大哥雖然係惡啫，我都唔擔心啊！我最擔心嘅就係你師叔會喺途中搞我哋啫。唔會啩？大發帶齊啲嘢未啊？木劍、生雞、血黃符，自公司用嘅嘢都帶齊啦。咁開車啦！哦。今日係陰年陰月嘅陰日，仲未到陰時。你睇下個月光，幾圓啊？今晚嘅月光照正個大哥條屍，真係話變就變噶啦！你個變魔術咩？話變就變。僵屍變起上嚟真係話都冇咁容易啦！人死啊入土為安，入土唔安死唔斷氣嗰陣啊，隨時會變僵屍啊！呢，好似你咁學茅山學得半桶水就學人去趕屍，行屍都會變僵屍啊！都係屍一條啫。死屍呢就得個樣，行屍呢就扎扎跳，僵屍就唔同啦。師傅有點唔同法啦。僵屍呢力大無窮，係咁樣扎。所以呢，我叫你將副棺材釘到密密實實。密密實實啊！就嚟陰時啦喎，仲唔開車？嚟，等我嚟。呀呀呀呀呀！唔使俾錢噶，唔使同我客氣噶，扣啦！師傅啊，發生咩事啊？仲問咩事？你盲噶？數都俾人睇埋啦，梗係你師叔做噶，即刻趕去前面嘅樹林，陰時一到就不堪設想噶啦。哦，嚟。正對勢，
快，桃木劍。哦，嗱，師傅，木劍在手，你要記。出嚟真火冇面地，師傅啊，呢啲係咩嚟㗎？我以前都未見過嘅。你識咩啊？我用羅盤算過度過，呢塊地日頭最少有4個時辰受光，陽氣最重。我再用7味真火一燒，擺條屍喺度就確保平安。哇，師傅好嘢啊！你唔單止可以呃神騙鬼啊，連僵屍都呃埋啊！我哋而家可以安枕無憂咯。安枕無憂，你師叔咁搞法，想唔休都唔得啦！小心夾住條屍啦。哦，咩聲嚟㗎？狼叫啦！月圓之夜，好多嘢都獸性大發嘅，就好似你師叔咁。師叔係人嚟㗎喎。人無獸性又點有衣冠禽獸呢個成語啊？師傅聰明咗喎。今晚天朗氣清，萬里無雲，星光燦爛。好在今晚冇行雷閃電，如果行雷閃電啊，咁點啊？發生咩事？冇事，閃電啫。上次俾個窮鬼追到我氣咳，今次睇怕都冇嘢啦啩。好香喎！呢件一定係非富則貴噶啦，唔好講咁多啦，擺下佢先。係條女嚟噶喎！唔好理咁多啦，俾水先。僵屍啊！我點吩咐你㗎？小心及住啊嘛，唔好俾你師叔有機會整蠱做怪。有你及住咪得咯。你係師傅定我係師傅啊？呢個時候俾呢個大哥曬下月光，見血就生㗎啦。救命啊！師傅，有人叫救命喎！我聾嘅咩？我去睇下。多事，話唔定係你師叔調虎離山之計。話得我咁聰明，點解我諗唔到用調虎離山之計？救命啊！
救命啊！師傅，救我啊！師傅啊，又係嗰條友仔啊！佢今次仲帶埋個娘嚟喎，唔好信佢啊！佢玩你噶咋？上次佢嗌救命啊，搞到你哋同門相殘；今次嗌救命啊，話唔定搞到我哋師徒分手啊！機會嚟啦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師傅佢死追住我啊！師傅，你睇佢唔係嗌救命啊，講大話，個女都冇追佢，你冇信佢啊！你勾引良家婦女，家又想騙人，梗係追住你啦！唔係啊，唔係啊，唔係，佢係講咩嘢嚟㗎？哦，原來係雞，你仲衰啊你啊！你叫雞打雞唔俾雞錢，仲搶雞錢！師傅仔，你唔好誤會啊！一聲師傅仔想改變我對你嘅成見啊，好難啊！佢係死屍嚟㗎！我大伯3歲學茅山，4歲同死屍玩，5歲同死屍捉煙，6歲同死屍打波子，7歲同死屍跳飛機。師傅啊，佢當我未見過死屍喎！企定，轉身行前，快用！你老老實實話俾我聽，係邊度搞隻咁嘅嘢出嚟？啊！我講啦，做咩啊？坐低講。係咁嘅，呢排胃口鬼死咁好啊！點知就挖咗佢出嚟啦，就係咁啦。你真係唔衰攞嚟衰，今晚咁嘅日子你走去打劫陰司佬，攞嚟衰。大發啊，學嘢啦。哦，又扮嘢。人死得冤枉叫做死唔斷氣，谷住嗰啖叫做陰氣，咁啱得咁巧撞啱生人嗰啖陽氣。啊，我明啦，陰差陽錯，陰陽相吸，陰陽調和，咁就會翻生係咪？咦，咁死唔斷氣嘅人咪好着數？咁都要撞啱陰年、陰月、陰日、陰時，咁啱有雷電交加先至得嘅。哦，而家你身體裏邊有佢，佢身體裏邊有你，你點喐佢點喐，你去邊佢去邊。師傅啊，乜佢唔係人嚟嘅咩？一半一半啦，即係咩啫？半人半屍咯，半人半屍即係咩啫？活屍咯。師傅啊，佢成世跟住我點辦啊？你救下我啦，我求下你啦，我求下你啦！你求我都冇用噶啦。嚇，僵屍啊！大翻攞架生啊！哦，紅木劍啊，有，斷咗，仲有乜嘢啊？剩翻呢啲咋？仲快啲掟過嚟！哦，頭冷，幫手撳住佢啊！唔好俾佢喐！唔使啦！吳興，我知你喺附近㗎，你唔使匿埋啊！快啲出嚟！吳興，吳興，你喺
邊度？快啲出嚟！唔真興！係血氣方剛，老當益壯，如日中天啊！廢話，快啲搞掂條屍佢，點搞啊？燒咗佢咯！企喺度！咩啊？我叫你燒就燒佢咩？你知唔知啊？燒咗呢個大哥，即係燒咗我屋企，即係燒咗我鋪頭，燒咗你個竇口，嗰陣我哋就乜都冇噶啦！你知唔知啊？懵人！哦，係喎，乜都冇噶咯你仲企喺度做咩啊？快啲幫手！啊！趁天未光，我哋即刻趕入城。嚟，跟我嚟。發運仲成日都快半個鐘頭。乜你個鐘成日快半個鐘頭嘅咩？係啊係啊，俾個皇室套房我，皇室套房就冇，總統套房就有，普通套房呢？普通套房都有，單人房就冇啦。俾個普通套房我呢？廿皮啊！鎖匙啊？咩名啊？廁所喺嗰邊。喂喂喂，你幾多個人住㗎3個人， ？3個明明5個啊！有2件唔係人啊！咁嗰件係咩嚟啊？行李咯。喂喂喂！快啲！我有幾次行李喎？又會咁嘅？碌木咁企喺度做咩啊？仲唔拉埋個窗簾？爬水整啦，我騎你啊！企啦。喂喂，頂唔順啦！哇！哎呀，哎呀，哇！你個死八婆！單嘢咧，一於靠晒你噶啦喎，啊！得啦，拜託你啦。咩啊？我口臭咩？唔係啊，師傅，呢啲糖蠟啊！多事。師傅而家出去治翻啲架生，你啊留喺房度及住個大哥，唔好俾你師叔有機可乘啊！知唔知啊？我哋餐廳有杯茶啊！好啊，你早啲聽我講啊，就冇事啦。小姐，你唔係啊嘛？入廁所都要跟住？呢啲咧就叫做夫唱婦隨啦，一齊入去和唱啦。喂，
你跟咗你師傅咁耐，唔學多都學少啊！暫時幫我定住佢得唔得？得唔係唔得，而係我唔掂啫。唔掂？不過辦法都有嘅。咩辦法啊？話你冇腦真係冇腦噶。嗱，你身手咁醒啊，你方撇佢唔到咩？嗯？哇！攞命啊！喂，乜咁快搞掂噶啦？未啊，不過唔想益你。喂，喂，忍？真係忍啊？嗯？喂，哇！哇！喂，冇事啊嘛？我知你唔係啲咁嘅人嚟噶，佢都唔係好靚啊，想睇嘢啫嘛。我帶你去啊！以我嘅經驗所得，呢度啲酒店啊，好多靚女噶。哇！呢度啲靚女啊，fit 到漏油啊，前拱後凸，黃蜂腰，曱甴肚。鳳眼峨眉、豬膽鼻、櫻桃小嘴、瓜子口面，行起路上嚟啊，迎風擺柳，裙一樣，係咁一攬，冧晒。嘿，你頭先聽唔聽到我講乜嘢㗎？聽到啊，冧晒啊嘛，行啦。喂，咁佢點啊？佢縮開，哎呀，咁而家點啊？去唔去威先？你話去唔去威啊？出門口等我啦。好。嗯？嘿！喂，點啊？掂晒。你想去邊度？哇！喂，師傅話我唔好嚟嗰間房㗎。你師傅咁多嘢做，我哋玩完佢都未翻啦。咁師叔入去搞嘢咁點啊？佢咁易入得嚟啊！你師傅都唔會搬入嚟住啦，行啦。兩位，請問兩位係咪想入去酒吧呢？我哋行錯路咩？冇啊，你哋冇行錯路，不過你哋最好唔好入去啦，因為入邊有個大哥啊。切，飲大兩杯，係人都扮大哥噶啦，咁驚仲使出嚟玩嘅？行開啦。我咁大個仔啊，都未見過惡人啊！又睇佢點樣惡法。喂，你睇，乜呢啲就係大哥啊？你話我九姨太靚唔靚？靚。配唔配我？你講，配。講大話。如果係配嘅，點解佢死都唔肯同我洞房？
仲要喺洞房嗰晚自殺，你對我講大話。走啦！你啊，到你講，配唔配？唔會吓！我咁英明神武，你話我配佢唔起，你夠膽睇笑我？啊！點解冇人同我講真說話？喺度！你哋係咩人？普通人。普通人？我最中意普通人嘅。過嚟，過嚟，過嚟啊！你話佢似唔似大哥啦？我諗似啩。咁點啊？過去啦。你哋兩個係普通人。係啊，大帥。我要你哋飲酒，飲咗酒先至會講真心說話。你中意飲咩酒？五加皮。咩話？竹葉青。你呢個普通人真係幽默，嚟呢度飲竹葉青。咁你呢 OFOP 咩話？交叉零蛋。交叉零蛋？交叉零蛋都好飲嘅，好似我咁威嘅人，梗係飲威水啦嘛。威水咩嚟㗎？唉，威士忌加水啊，開咗佢啦。果然喺度，好彩冇人。自己嚇自己。大生，喂，大帥，我話呢個女人真係不識抬舉啦，好似大帥咁有型有款啊！咁高大威猛嘅男人，佢都唔制。如果我係大帥咧，佢死咗都要挖開佢墳墓啊！喺棺材度抄翻佢出嚟啊！抄佢啦！邊個話要挖佢個墳啊？唔係我啊！佢醉得好緊要啊，亂咁講嘢啊！我個九姨太好靚嘅。佢話佢條女靚喎，靚啩？佢咁嘅樣都揾到靚女，或者人哋有錢咧？有錢就得噶啦！你攞錢嚟，我揾俾你睇下。誒，我唔同你拗，好簡單啫，抄張相出嚟睇下咪知咯。唔怪得大帥你咁傷心難過啦。我哋為大帥呢個搏命人抱頭痛屋啊！抱頭大漢，喂，走啦！連文打我。
真係難頂啊！有料到啊！你呢隻嘢咧，平時就逢人都咬，而家我只要你咬一個人啫，聞啦！真係醒目啦！你千祈要記住呢種頭臘味啊！邊個搽呢隻頭臘咧，你就去咬邊個。而家就係咁先，今晚我再嚟睇你。原來佢係大帥嘅妾侍，呢次我哋慘啦！我諗我哋有咁遠走咁遠啊！走啊！梗係啦，走啦！哦。喂，佢暈咗啊！喂，吓？佢點解會暈嘅？我點知啊？啊，我知啦！師傅話佢係半人半屍，梗係見光死啦！咦？咁我咪甩懶？喂，我走先啦！喂，係都等埋師傅翻嚟先啦！咁佢點啊？佢死咗噶咯喎！咁都同師傅講聲先啊嘛！行啦！做咩走走下唔走啊？你個走走下唔走咯？冇理由見死不救㗎！啊！大帥喺酒吧入邊啊！你，報告大帥，你嘅愛妾九姨太擅民嘅墓，俾人冇哥啊！大帥醉咗啊！點算啊？搬佢上台。係。嚟，大帥，我係太保啊！大帥，你九姨太個墓俾人掘咗啊！大帥，寶哥，而家點啊？點啊？預備！寶哥，而家又點啊？喂，問清楚就好開門啦。唔開門咪仲衰。我啊，師傅啊！到底發生咩事？冇事啊！有啊有啦，遲又要講，早啊要講噶啦。啊！
係咪條屍出咗事？條屍就冇事啊，係佢條屍有事啫嘛。咦？到底搞乜鬼？點解下邊咁多兵？佢點解會搞成咁？你兩個梗係出嚟闖禍啦！我千吩咐萬吩咐，叫你唔好出去玩呢。好彩出去咋，唔係都唔知佢個底咁大鑊啊！係啊係啊，大鑊咩咁大鑊啊？報告，咁唔掂噶喎。唔掂？如果唔早啲俾大帥知道九姨太個墳墓俾人掘咗，連屍體都唔見埋啊！我哋仲唔掂啊？哦。你九姨太的墓被掘開，屍體給偷走了。吓？邊個咁大膽？報告大帥，係2個鐘頭前發生嘅事，不過個賊到而家仲未揾到。是2個鐘頭前發生嘅事，而家至嚟向我報告。2個鐘頭都仲未揾到個賊，我養你哋班人做乜嘢噶？識返噶？知！我限你哋喺2個鐘頭之內，同我揾到個賊，揾翻九姨太條屍翻嚟。你哋班咁嘅飯桶，一個二個冇個靠得住嘅。哼！課官，你今次做得好好啊！大帥，喂，我哋而家應該點做啊？我已經帶咗大隊人馬，布下天羅地網，四面埋伏，裏應外合。今次我要親自帶隊，就由呢間酒店開始。守，係大帥。大哥，我哋自首噶嘛。你冇有手啊？就係嗰個大情種曹大水。係啊，不過好彩嗰個曹大帥俾我哋2個灌醉咗，而家都仲未知道消息。咁唔該你快啲離開我哋，有咁遠走咁遠啊！係啊，哼，唔係我唔想走啊，係大法留住我咋。你貪佢咩好啊？師傅，俾佢走咗啊？呢隻鑊我哋2個孭噶。哼，而家趕我都唔走啦，最多咪攬住一齊死。咁而家點啊？有乜點啊？趁個大情種仲未死，我哋仲唔快啲執嘢走？你2個醒目啲啊！一定要遮住線紋，唔好俾啲伙計見到。一到大堂呢，有咁快走咁快啊！出嚟！出嚟！出嚟啊！快啲！快啲！快啲！啊！快啲啊！行啊！線文，哼，捉住佢哋！係你呢個賊仔掘開我九姨太嘅墳墓嘅。大帥，我做得出就唔怕認，呢啲都係天意嚟噶嘛。混帳，副官有槍斃佢。大帥，如果佢知道嗰個墳墓係大帥九姨太嘅墳墓啊，你俾個天嘅做膽都唔夠膽掘九姨太嘅墳墓。如果佢唔係掘九姨太嘅墳墓啊，九姨太而家應該仲喺九姨太嘅墳墓裏邊。如果九姨太仲喺九姨太嘅墳墓裏邊，根本就冇人知道九姨太仲有一線生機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大帥啊，
諗落又似天意喎，話唔定係大帥你真情感動上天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係啊！你呢個神棍都算係大膽咯，好搞唔搞？搞我嘅九姨太？好彩我係茅山師傅，識得下啲茅山咋。如果唔係九姨太，點會生存到而家？仲有我呢個徒弟喺旁邊幫手咋。其實我呢個角色都好重要噶。呢隻嘢就冇用啦。副官有，拉佢槍斃。大帥啊，呢條已經係死屍啦，你槍斃佢咪即係嘥咗粒子彈？係噃，副官慳翻粒子彈。係大帥。喂，而家我九姨太算係翻生噶咯，可以咁講咯。咁你哋仲有咩用啊？咩冇啊？而家九姨太係半人半屍，一定要我師傅施法術，我哋兩師徒夾手夾腳，先至可以令佢變翻人噶。啱唔啱啊，師傅？係咪啊？係噶，大帥。茅山師傅，你哋醫得好我嘅九姨太，我唔單止話唔槍斃你哋，仲重重有賞添。多謝大帥。又關你事？你呢個咁嘅賊仔，盜墓偷墳，應該槍斃嘅係你啊！副官有，拉佢出去。咪住。係我唔啱，盜墓偷墳，你就咁一槍打死我，斬擊咗我啫。我要糟質我自己，當眾打死佢。善文，我冚死佢！善文，你黐咗線啊！冚死佢！善文，你做咩啫？我冚死佢！冚死佢！善文，喂，大帥，點啊？冇事嘛？點解會咁嘅？大帥，你唔知噶啦，九姨太暫時係同佢兩為一體，你殺咗佢，咪即係殺咗九姨太？天下事我都見得唔少，就係未見過咁嘅。後生仔，我唔槍斃你啦。多謝大帥。有冇打親你啊？唉，睇下你搞成咁嘅樣啊！咦，污糟邋遢！副官有，仲唔叫人同九姨太換衫？係。你識唔識跳舞噶？唔識。好易噶咋，我教你啊。麻煩。嗱，遞高隻手，係啦，向左轉，啱啦。嚟啦，褪後3步，啱啦，上前3步啊！啊，啱晒。嗱，我哋正式跳啦吓，褪後，再褪，再褪，打橫，上前，係，冇錯啦，轉啦，啱晒，轉身，係啦，好得意啊，好得意啊，師傅。冇錯啦，好得意。轉，繼續，
調得好好，轉身，係啦，繼續轉，轉啦，調得好好啊，冇錯啦，繼續，係啦，吞後，冇錯，嘿，好嘢，繼續轉啦，繼續轉啦，繼續轉。繼續！哎呀！哇！你搞乜鬼啊？大帥，大帥啊，你冇事啊嘛？佢又見光死啊？斯文啊！斯文，扶佢入房。大帥，九姨太好似大病初愈，你咁冇法，佢點受得住啊？吓佢又死咗啊？唔係，佢攰得就係暈咗啫。我一施法術，佢即刻冇事噶啦。師傅啊，咁你仲唔快啲施法術？嗯。大帥啊，你屬咩噶？屬虎咯。哎呀，唔怪之得啦！你殺氣咁大，聲又咁大，九姨太而家藥過藥煲，佢點頂喎？在我施法術嘅時候，請你迴避下。唔係咁嚴重啊嘛？誒，細聲啲，請出去先嚇。嚟，請出去，請出去，係出去先，出去先嚇。你哋咁多人企喺度做咩啫？仲唔快啲出去？唉，細聲啲啊！細聲啲啊！出去啊！係，大帥。出去！你哋兩隻嘢仲企喺度做咩啫？夾實呢隻嘢啊嘛！你哋都白痴嘅，佢係死屍嚟噶嘛，死噶，唔識喐噶，出去啦，出去！係。師傅啊，點啊？係咯，錢師傅點啊？講嘢係大聲啲啊！唔怕九姨太啊？你兩個都冇腦噶，我呃嗰個曹大水啫嘛，你兩個都信晒。唔係啊，師傅，我淨係知你呃神騙鬼㗎咋，估唔到你連人都識呃。呢個衰仔你又係衰嘅，咁嘅說話同咗師傅講嘅，打你啦！你，而家大禍臨頭啦，你兩個仲咁風騷。哦，我最初量佢嘅脈搏嘅時候，慢係慢啲，1分鐘都有30下㗎。咁而家咧，3下都冇，咁即係點啊？就快玩完咯。咁佢玩完咪即係我哋玩完？喂，師傅，你講過實救翻佢㗎？講下唔得咩？有冇辦法啦，師傅？係咯，有冇辦法啊？辦法咪整翻醒佢咯。廢話，我夠知啦。你哋咪死緊？嗰個曹大帥咁多兵喺度，我哋點走得甩呢？喂，佢翻生就係俾電電親嘅喎。師傅啊，我知啦，佢梗係冇電啦，充翻電咁佢咪會翻生咯。錢師傅，你咪識得呼風喚雨、行雷閃電嘅？神仙咩？
唉，你哋睇下，掂。試下佢啊！熄咗佢先啦，師傅。錢師傅，會唔會呢啲電唔同嗰啲電㗎？哦，呢啲係我知識範圍以外嘅問題啦。哎呀，搏佢啦！啊，嚟啊！哦。你哋快啲去睇下。呢個時候停電，天助我也！嗱，而家我嚟照你啦，你吸下月光先啦。嗱，呢次我帶埋師傅俾我個還魂鏡，配合大自然嘅月光，吸啦！吸啦，吸啦，吸啦，盡量吸啦，對你有着數噶。吸啦，吸啦。1分鐘跳300下，吓？冇可能啊！希望係我錯啦。我去睇下。佢笑啊！係啊，咪咁開心，話唔定係回光返照。唔似唔似喎。九姨太，佢真係似回光返照喎。你唔好死啊！你早唔死，遲唔死，而家先死喎！我哋唔知點死啦。師傅啊，我入唔入得嚟啊？吓？大師，大師，哇，好好面色啊！大帥啊，唔好騷擾佢啊，佢受唔住噶，請翻出去先啦，啊，係啦，請，大帥啊，最好咧，你翻出去先，等佢自自然然咁清醒，然後我就自自然然開藥俾佢飲，佢就自自然然會翻生噶啦。哦，好啊，咁就自然啦吓。好啊，請翻出去啦，啊，睇到眼咧，死咗。仲有一件事啊，你係咪有個師弟叫做吳興啊？哦，佢而家就喺出邊嚟咋？師兄，乜佢真係你師弟啊？鬆綁，係，唔好意思啊，打咗佢一身添啊！呢條友打得佢少啊，成日喺度搞震。
師傅啊，我同你問過佢噶啦，佢話係嚟搞你條屍喎。啊！大發，你放心啦，我哋及時捉到佢啊！嚇，咁解死咗啊！開槍！大家停止呼吸。喂，你哋唔使忍得咁辛苦啦，僵屍唔會咬你哋嘅。你咁仲有冇諗過後果㗎？後果就係你無家可歸，名譽掃地，永不超生。哈哈，我就一鳴驚人，一雷天下響，一帆風順。喂，仲唔快啲嚟幫手！你喺條屍度做咗啲咩手腳啊？呢度有咁多人，又有大帥做證，只要你當住咁多人面前大叫一聲我衰咗啦，嘿嘿，我就話俾你知。你想入嚟？
趕走佢，趕走佢啊！乜你咁論盡㗎？唔識踢就唔好踢啦，冇理由㗎。唔興啊！我衰咗啦！嗱，大家聽到啦，佢認衰啦係咯，男人大丈夫能屈能伸，你又何必攞苦嚟受咧？喎，知唔係？喂，我哋認衰啦，你仲唔快啲嚟搞掂啲嘢佢？哎呀！呢啲都係你貪靚之過，自作自受啦！邊個叫你搽咁大劈頭蠟啊？你仲喺度發咁瘋？我喺僵屍鼻哥度搽咗你嗰啲頭蠟，所以佢咪成日追住你咯。只要你抹咗僵屍鼻哥啲頭蠟，嘿嘿，咁咪冇事咯。咁嘅嘢都好玩嘅。大鑊，唔抹得，點解唔抹得？抹咗僵屍鼻哥啲頭蠟，佢一聞到人氣，就係人都咬，逢人都追噶啦。開槍！開槍！開槍！喂，過嚟啊！喂，點解要我哋全部趴低啊？哦，僵屍嘅嗅覺係平線啊嘛，我哋趴低啊，佢咪聞唔到我哋咯。哇，唔係咁啊嘛？我諗係啩？啊！大帥，搞單咁嘅嘢出嚟，如果唔設法搞掂佢，我怕對你嘅聲望大有影響喎。咁而家點啊？喂，隻僵屍係你搞出嚟噶？
冇錯。大帥，你殺咗佢都冇用噶，不如等佢將功贖罪，搞掂隻僵屍啦。咁而家採取咩行動呢？以人為利，用人氣引隻僵屍落嚟。不過呢個人一定要身手敏捷，頭腦靈活。你兩個落嚟。係啊，都係後生仔，身手敏捷，頭腦靈活。大帥你好嘢。大帥，我好蠢嘅咋？通常話自己蠢嘅人就絕對唔蠢。大帥，我好精噶。識得話自己精嘅人就一定好精嘅。你兩個蠢嘅亦唔蠢，精嘅亦都唔蠢。快啲上去啦，仲唔去？大帥，請你命令所有嘅士兵離開大堂，我哋兩師兄弟要開壇作法啊！等隻僵屍落嚟，以我哋兩個人嘅法力喺度收服佢。佢兩個啲嘢得唔得㗎？如果佢兩個得嘅話，就唔會搞到頭先咁大鑊啦。好，就用我當年徒手活捉山賊單眼彪嗰一招，操下神仙索陣，一味靠索。實行用繩吊足嘅3日3夜，一切行動軍事化。第一小隊準備大量繩索。副官有，翻去攞我嘅鎮山之寶嚟啊！係大帥。點啊？坐喺度啊？唔坐喺度又點啊？喂，你唔識唱歌嘅？咁又點啊？你知唔知道唱歌可以引僵屍出嚟噶？你黐線噶！快啲唱啦！得唔得噶？梗係得啦，唱咗就講啦。仲唔唱？我看着你，你看着我，我看着你，回望我感觸太多。喂！你唱呢啲歌係氹女仔噶，你要唱啲氹僵屍嘅歌就得噶嘛。我識啊，唱啦！天灵灵哦，地灵灵哦，僵尸先生快显形哦！天灵灵哦，僵屍先生啊！點解佢唔過嚟嘅？梗係啦，佢距離我哋咁遠，點聞到人氣啫？你除晒啲衫嗰個引佢過嚟啊！係喎，除衫喎。有冇搞錯啊？唱歌又係我，除衫又係我，
呢個世界公平噶嘛？你皮膚靚過我，身材好過我，身手又敏捷過我，人氣更加重過我添啦！你有臭狐噶，你去啊！去咪去咯。點解佢仲唔過嚟嘅？你未除衫啊？除啦！去啦！過嚟啦嘛！你仲唔過嚟？快啲過嚟啦！追我啦！我咁大陣臭狐味你都聞唔到。行啦！佢聞唔到你啲味啊！行前啲啦！就天光噶咯喎，仲未落嚟嘅。就落嚟噶啦，剝衫。上面做乜嘢啊？仲唔快啲引佢落嚟？佢落嚟㗎啦嚇！企好位啊！嚟啦，準備！
光啊！打爛埋玻璃窗，用陽光射死佢！快啲雞洞未聽過啊？鐘唔準㗎！嚇！大笨鐘啊！俾你害死我啊！定啲嚟，唔使驚。大炮，報告大帥，你嘅鎮山之寶到。開炮！哦，甩爛啦！嗱，而家隻僵屍啊，俾我搞掂咗，你哋可以專心醫好我九姨太啦。當然啦，好，我哋而家上去。走啊！情如冰那樣凍，凝住你一抹豔容，流盡內心的血，仍然難共你相通。祈求打我罵我，無謂再假意順從。沉默是多可怕，如寒流夢也冰凍。願你可盡泄抑壓的悲痛，傻笑流淚繼續尋夢。情願你可莫再冰冷着面容，難道你無淚更是無夢？